今集教大家點樣揀飲擇食去幫你放鬆、抗壓同埋提升你嘅開心指數。Hello， 我係 Peggy， 係臨床草藥學家同埋顱底治療師。我會分享一啲既天然又有科學根據，最緊要係啱你實踐嘅方法，幫你解決一啲長期困擾你健康嘅問題。呢幾個月咧，速遞員可能喺我哋嘅生活上面咧變得好重要喎。上網購物靠佢哋啦，外賣又靠佢哋喎。咁其實身體嘅精神健康都有我哋嘅速遞員嘅喎。呢啲就係我哋嘅神經傳遞物質啦。咁我今次咧就想介紹3隻神經傳遞物質，佢哋就分別係開心啦、成就同埋放鬆。咁將呢啲速遞員嘅信息能夠快啲傳到去個大腦度，咁我哋就自然可以更加舒緩、開心去面對每一日啦。第一隻係五羥色胺，佢係我哋嘅開心速遞員。第二隻係多巴胺，佢係我哋嘅成就速遞員。第三隻就係 GABA 氨基丁酸，佢就係我哋嘅放鬆速遞員。GABA 除咗可以放鬆，佢同時亦都可以抗焦慮嘅。而多巴胺佢咧本身就係一隻可以幫助我哋更加多嘅能量啦、集中啦、推動力啦，同埋幫助我哋學習嘅，所以我哋就叫佢做成就嘅匯聚啦。咁同時佢其實亦都可以抗焦慮嘅喎。喺2019年嘅《自然微生物》期刊裏面咧，就發布咗一個研究，係關於多巴胺嘅衍生物對於抑鬱症患者嘅情緒係有正面嘅幫助嘅喎。而喺同一份研究報告裏面咧，亦都提出咧，係好多抑鬱症患者裏面腸道嘅益生菌咧，有2隻咧個水平係特別低嘅喎，就係呢個柔聯梭菌同埋一個糞球菌啊。咁證明咗，首先我哋發現一啲益生菌原來同情緒係有關係嘅喎。五羥色胺可能大家會更熟悉嘅係另一個名稱，就係血清素，就係我哋嘅開心速遞員。喺2016年嘅營養期刊都提到過，血清素佢唔單止對情緒、對開心係有幫助，佢對腦部嘅認知能力都可以提升嘅喎。咁更進一步就係話，咦，我哋嘅腦其實除咗管控情緒，當然管控我哋嘅學習、我哋嘅認知能力啦。咁而呢啲嘢都同我哋點樣製造佢哋係有關係嘅喎。呢啲神經傳遞物質咧都係身體合成嘅，而好多時都喺個腸道合成嘅喎。即係話我哋嘅速遞員個培訓同埋招聘嘅地方就喺我哋嘅腸道啦。咁好似血清素咁啊，佢有90%咧都係由個腸道度合成嘅喎，所以你見到個腸道係幾咁重要啦。咁而腸道佢吸收咗食物嘅營養之後，佢同時需要一個好嘅益生菌生態環境幫助合成呢啲神經傳遞物質㗎。咁然之後，當你有呢啲神經傳遞物質，我哋就可以將開心、成就、放鬆嘅信息送到去個大腦之後，咁幫助我哋緩解一啲壓力或者面對嘅逆境啦。咁同時個大腦都會幫助我哋嘅消化吸收，消化吸收好之後咧，又可以幫助我哋做一個更靚嘅環境去培訓呢啲速遞員嘅喎。知道咗腸道環境嘅重要性，另一個重點咧就係話，我哋嘅腸道生態環境都係因人而異嘅喎，佢哋都係針對住我哋需要而去製造一個靚環境俾我哋嘅。咁嚟緊我就會分享一啲簡單嘅飲食，幫大家點樣可以逐步改善呢個屬於我哋獨有嘅生態環境啦。如果唔係間唔時要食抗生素或者長期服藥嘅朋友，我建議最好補充益生菌嘅方式咧，就係從食物裡面吸收啦，就並唔係嗰啲聲稱含有幾多益生菌嗰啲飲品啊。咁另外咧就話點樣可以幫助我哋吸收益生菌呢？首先就係如果你多食一啲非水溶性纖維，非水溶性纖維咧喺個腸度咧就會變成益生元。而益生元就係益生菌嘅食物，咁你有良好嘅食物，咁啲益生菌咧就可以好容易咁源源不絕咁繁衍落去㗎啦。
另外，含益生菌最多嘅就係發酵嘅食物啦，好似日本嘅味噌啦、韓國傳統製嘅泡菜啦、德國嘅酸菜啦、100% 全脂奶發酵而成嘅乳酪咁，都可以俾到我哋唔同種類嘅益生菌㗎噃。而另外一啲有幫助呢個益生菌環境，但係並唔係發酵嘅食物，就好似一啲生椰菜，就係你哋平時去日本餐廳食嗰個吉列豬扒，可以俾你任添嗰隻生椰菜啊。咁而另外一啲咧就係話十字花蔬菜裡面西蘭花、椰菜花嗰啲都可以幫到手嘅，不過呢啲就需要煮熟咗先至有用㗎。除咗益生菌環境製造呢啲神經傳遞物質，佢都有佢嘅原材料嘅。譬如血清素啦，就需要色胺酸同埋呢個多酚類嘅食物嘅。咁喺邊度可以揾到呢？色胺酸有好多原種子啦，即係冇烤焗過嗰啲種子啦，冇基因改造嘅黃豆類食品啦、生燕麥啦、蛋黃啦，甚至乎肉類都會含有好多色胺酸㗎噃。而多酚類咧就係平時你哋見到五顏六色嗰啲蔬果啦，所以彩虹飲食係好重要㗎。喺呢度我介紹兩隻可以自己喺屋企整嘅食物，又好好食嘅，含有唔同嘅營養俾大家。第一隻就係鮮果隔夜燕麥，佢就係用一啲原燕麥啦，即係唔係你嘅即食燕麥啦，再加一啲果仁奶啦，我就會自己喺屋企整嘅果仁奶啦，可以係杏仁奶啦、奇亞籽啦、一啲原味嘅乳酪啦，咁最後再加少少帶酸性嘅水果，譬如一啲紅莓、黑莓、藍莓，咁都係好好嘅選擇嘅。咁你就撈勻佢之後，擺入一個玻璃罌，然之後擺入雪櫃雪過夜，第二日可以晏啲攞出嚟食嘅時候，嗰個燕麥就會變腍。而本身佢除咗含有好多纖維啦，俾到益生菌啦，仲有呢個色胺酸同埋多酚都喺晒裡面㗎啦。第二個就係精神能量波啦，咁同樣整法都係好簡單嘅啫，仲用一啲原杏仁啦浸咗佢，咁然之後就加啲合桃啦、甜棗啦、可可啦、亞麻籽、椰子油，然之後放入個攪拌機裡面攪勻佢，攪到有黏度，然之後就可以攞翻出嚟搓成一個個波波，放入雪櫃裡面雪一陣，咁就可以食得㗎啦。咁呢個仲有好豐富嘅蛋白質。唔同嘅營養成分，有油分，同樣都係我哋製造唔同嘅速遞員需要嘅物質嚟㗎。咁呢啲全部都係好方便，可以自己喺屋企做得到，又可以幾好味嘅食品嚟嘅。用整全嘅食物去建立健康嘅腸道，令到開心、放鬆、成就嘅速遞員都可以快啲做成，同埋去到我哋嘅大腦，幫到我哋嘅情緒健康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視頻，就可以訂閱我呢個頻道㗎啦。咁你下一次我有新嘅視頻，你就會馬上收到啦。咁同時都歡迎大家留言俾意見嘅。好，下次見，拜拜。